VS 波威特朋友MOH。去旅行咁，旅遊切磋啫嘛，2.0嗰陣時係失去㗎啦，1.0係當初唔太先進嗰陣時係聽我出部落嘅。知道個真相係咩源頭，你就自然會知咩一回事。哇！又係巴西睇我嘅人。好，委內瑞拉我係唔會揀嘅，佢玩玩皇室戰爭就好似你體驗一個旅行咁，你因為唔同國家，所以我點解咁講一啲都唔出奇嘅啦，你信？分我講嘅嘢啊！我係想知道個對方有幾咁犀利啫嘛！冇死啊！哇！臭啊！呢鋪真係〜哇！死得啦呢鋪！呢鋪真係我輸啦！幾犀利嘅！